OK，去到呢個環節係關於 What is language arts？咁其實咧，我就將佢縮短咗，應該係 language arts in English。咁喺編製個課程嘅時候咧，我留意到，我諗我要兼顧多幾個範疇嘅嘢，令到同學對所有好多唔同嘅事物都會產生一啲好奇心。咁所以咧，喺呢個 pie chart 裏邊咧，你就會見到 reading comprehension 啦。咁我哋喺個核心課程裏邊有提到啦 ，writing and editing 啦。咁除咗可以睇好多書之外啦，咁我哋都要寫啊。寫我諗係最多人面對嘅問題，亦都係四大範疇當中，即係 reading、writing、listening、oral 最難去 handle 嘅一個環節。咁好多人咧都會問啊，佢唔係喎，listening 都好難。其實 listening 咧唔難嘅，當你聽多啲就會得噶啦。聽多啲嗰個步驟，我遲啲會再喺我個 channel 裏邊錄一啲音，去話俾或者家長聽，或者一啲在職人士。如果你想訓練下你自己嘅 listening，甚至 oral English 嘅時候，有啲咩方法？除咗用 apps 之外嚇，咁繼續講埋呢個 pie chart 先。跟住咧，我哋會有啲咩 study prefix 啊、suffix 啊嗰啲啦，咁啊即係 morpheme 嘢啦。咁另外咧 current news。我哋好多時候咧都會接觸一啲世界大事，例如以前咧試過有一啲睇過就係話墜機事件啦。咁墜機事件我哋會講下嗰個喺嗰個新聞裏邊咧，我哋會抽嗰個新聞出嚟啦，去睇有啲咩生字啦。其實我哋要嘅生字咧，譬如當嗰篇嘢個生字裏邊有10個，咁我哋自己通常都會教啲同學咧就係話，你自己去揀大約4至5個。唔可以多過5個，點解咧？其實有原因，有一樣嘢叫 Five Fingers Rule。咁呢樣嘢我又要後期再講，因為太大個篇幅。因為試過講一個 talk 咧，就淨係一個 talk 都講緊 Five Fingers Rule。咁所以咧，我哋就由嗰篇嘅時事新聞啦，我哋就會兜翻入去睇下，譬如話世界上面有一啲地方好奇怪。例如啲咩咧，就係 Bermuda Triangle。咁 Bermuda Triangle 即係百慕達三角島。咁可能有啲人都會聽過嚇，嗰度啲船啊、飛機經過就會唔見咗噶咯。咁其實究竟係咪真係唔見咗？因為發生啲咩事咧？我哋就會透過啲 reading comprehension 啦，或者一啲 YouTube videos 啦，去研究一下，咦，究竟發生咩事？所以成個過程當中咧，包括好多睇啦、聽啦，甚至於討論咧，我哋都會用 bilingual，甚至係全英文去討論。因為我哋會覺得一樣嘢就話，其實你用晒全英文去討論咧，其實你會發現就係話，當你個嗰個英文嘅能力唔係好夠嘅時候咧，講嚟講去都嗰幾句，咁一定要係用翻自己嘅母語去幫一幫，將嗰個能力將佢放翻大，你先至可以學到更加多嘅嘢。咁所以呢個係我哋教學咁多年，甚至我喺美國教書翻嚟睇到一個畫面，因為我哋喺美國教書嘅時候咧，都會教過唔同種族嘅學生，咁大家其實面對嘅問題咧都好類同。咁另外咧就會講到啲 general knowledge 嘅嘢咯。咁例如有啲乜嘢嘢咧，就係話我哋會讀到，如果上咗太空喺個太空艙度，咁佢太空人會點飲水、點食嘢、點去廁所嘅咧？咁我哋又會用一啲深入淺出嘅方法啦，睇下啲 reading comprehension 啦，上去 YouTube 睇下啲太空人親自去講解一下究竟係咩回事啦。而呢啲我哋唔會覺得佢係一啲咩特別新嘅資訊，而係當你睇得多嘅時候咧，就會入咗去個身體度，變咗一種常識。係啦，咁你個常識個 base 咧就會越嚟越大啦。咁就唔使下下咧都好似一個土包子咁，人哋同你講每一樣嘢嚇咁犀利，即係嗰啲咧。咁 anyway，咁去到咧就係話 critical thinking and analytical thinking。咁批判式思維啦，或者係分析嘅嘢啦，其實係包含晒喺個 program 度，每一個環節都會有。因為好多時候我哋要去理解一樣嘢嘅時候，我哋要有分析能力啦。而呢兩個嘅技巧咧，就正正係幫所有同學去鋪以後條路。無論你做咩工種，你讀咩書都好，都係需要呢樣嘢嘅。咁只係希望每一個同學可以頭腦更加清晰啦，sharp 啲、快啲啦，講嘢唔使講咁多多餘嘅嘢啦。
有重點啦，知道點樣擺啲重點出嚟啦。咁 anyway，我希望大家會有興趣對 program。Thank you。